於嚟到蓮塘口岸，咁我今日咧就去蓮塘市集嘅。聽朋友講嗰度咧之前係街市，而家咧就做咗市集，所以今朝早仲係諗緊唔知做咩好嘅時候，即刻嚟到蓮塘呢一邊啦。咁而家就去坐地鐵。啱講錯咗啊，應該係坳下村市集先啱。對於我嚟講都係差唔多嘅，蓮塘同埋坳下村。呢個站係蓮塘口岸。咁其實咧去仙湖路又得，或者蓮塘一樣得嘅。蓮塘行過去仙湖路就會比較多啲嘢睇啦。仙湖路咧就係中間位置。D 出口呢度向前行。上咗嚟，沿住呢條路直行，右手邊咪有間 M 記嘅。其實好多時我都好想入去食嘅，我好想知道深圳嘅麥當勞同香港嗰啲有咩唔同。但係每次嚟呢，又會覺得哇，使乜食麥當勞啊呢種心態。但係我食過深圳嘅肯德基係唔差嘅。好，同大家行下街市啦，今日寧願曬都唔好落雨。地鐵站一出，沿住呢條路直行。之前呢度好多擺街邊嘅攤檔，而家冇咗，反而我覺得多咗好多呢啲 sell 按摩嘅。聽講嚟緊又話打風，禮拜六日，所以趁未打風就出嚟走下行下。嗱，呢一粒大家都好熟悉，就算冇行過嚟啊，我就同大家試過嚟啦。燒肉，講真啦，我自己食過咁多間燒肉，都係深圳灣嗰間最好食。哦，呢個街市之前咪同我媽同埋我契媽行過嘅，咁我就唔行啦。我覺得唔算平啲嘢。生果啊，生果，我覺得翻嚟深圳咧，白香果係好平嘅，成日見到10蚊9個。咁我嘅目標唔係行呢度。行到呢個燈口位啦，咁如果再繼續向前行就係仙湖路站，咁我呢就轉返呢一個方向。自從同過我媽同埋我契媽行過呢條街，我都冇再點樣行過。呢度最多買呢就係啲滷水鵝，38蚊一斤。有時咧入邊呢啲內街啊，都好多人買嘅。又八卦下先。哦，買薑啊，薑蒜頭15蚊一斤，小黃薑6蚊一斤。哦，呢啲我就唔買啦，好香啊！哦，呢一檔每次嚟都係好多人買。滷水鵝都係38蚊一斤，咁我覺得嚟得呢度，梗係買老鵝啦，叉燒就唔買啦。月餅，哦，有月餅賣咯。哇，大大個石榴，而家興石榴汁喎。三個好啊！油甘汁已經過氣啦。哇，老鵝好香啊！一路上好想即刻買一盒老鵝食，一路行一路食。呢一檔5嚿9個半，10蚊都唔使，即食啊！佢問我使唔使加啲豉油，我話少少。OK， 好，唔該。哇哦，睇下篤唔篤到先。支簽，粉絲食先，超大嚿啊！
一啖塞落口，但係唔好睇。10蚊嘅即食豆腐已經食飽啦，好飽啊！入邊啲豆腐係好滑嘅，佢食落去咧又唔會話好油膩咯。9個半有5嚿，無論買翻屋企定係即刻食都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咁就繼續向前行。咁嗰間豆腐嘅，咁行前少少，咁就係最多人入嚟呢度買餸嘅。我覺得好多人過嚟買呢，就係土茯苓啦、牛大力、薑啊、蒜頭呢一系列嘅煲湯藥材比較多，反而海鮮就比較少人買。同我阿媽嚟啊，最中意買呢一系列嘅。哇！自己過嚟蓮塘行街市，藥材最多人買㗎喇，因為輕啊嘛。哦，呢度就係市集，坳下村市集。呢啲我就唔買啦。之前呢度好逼，好多車喎。而家整頓咗，好行好多，同埋亦都乾淨企理。福中黃中山黃寶臘腸啊，29蚊一斤，廠家直銷。生晒鱸魚29蚊斤。我有一次煲個臘腸飯呢，係好好味，嗰隻臘腸都係廠家直送嘅。生果睇下有咩先。哦，好。哇！呢啲平時唔知食咩呢，蒸呢啲鹹魚啊，又一餐。魚乾湛江特色黃花魚40蚊一斤。哦，呢個細個好中意食㗎。叫咩啊？叫汁公魚啊！以前細個食得最多鹹魚仔就係呢一個，仲有邊一隻呢？啊，呢隻都多嘅紅衫魚，因為我嫌唔太多骨啦。係好香嘅，嗰啲鹹魚味道。嗱，呢啲藥材啊，最多人買。呢個滷水鵝啊，滷水咪鹽焗雞，唔係滷水鵝，睇錯咗。乳鴿25蚊一隻，哇！呢個咁似嗰啲係咪嗰啲驢打滾啊？不過呢啲通常係唔平咯，同埋好膩啊，食1兩嚿已經唔想食啦。哦，咁佢唔係話好長嘅喎，呢個市集，但係比起之前係好鹹好多嘅。最主要係賣熟食多，即係左手邊賣熟食。哦，哇，乳鴿啊，嗱，一行到呢度，之前我買粽咧，咪就係行過呢個位咯。嗱，呢度就已經係坳下村啦。咁呢度我都分享過好多次啊！呢條街我自己覺得最多人買係邊一檔呢？就係呢個荷葉蒸雞，58蚊一隻，日日都排晒隊啊！但係我自己我就未買過。咦，石榴汁近期興啊！冇錯，你希望人哋下次嗱，呢度一路行就係
坳下村牌坊啦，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嘅。如果有睇開我嘅片，咁都冇咩好，繼續啦。再行前啲就已經係鮮湖路站，純粹係過嚟行下。由蓮塘地鐵站一路行到就係坳下村牌坊。我中意咁樣行嘅，因為呢度直行呢，下一個站就係蓮塘口岸嘛。呢個位置就係鮮湖路站啦，所以就好近嘅。咁啊，左手邊就係成日同我媽同埋我契媽啦食嗰間石磨腸粉。咁呢度啲菜呢，我自己都望過，我覺得又唔係話特別平咯。即係有時喺香港買一斤菜心啊，都係10蚊。咁我自己覺得嚟得呢度買餸啊，即係香港人嚟呢度呢，好少係買蔬菜、瓜類、生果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價格，一嚟重，咁我自己都唔會買，真係嘅。百香果12蚊2斤。而家呢係好多呢一類嘅賣生果嘅超市。哦，最近一元路上見到好多番石榴啊，12蚊3個。應該唔係叫番石榴，係要石榴。哦，呢一檔，哇，炸石榴汁啊！不停喺度炸，睇下先，幾多錢支？幾多錢啊？一支？哦，細支10蚊，大支15。好有益嘅石榴汁。嗱，咁行到呢度就冇啦。嗱，就嚟大閘蟹啦。好快啊！嗱，呢度就係坳下村牌坊，呢度行返去嗰度就係鮮湖路站。我後面呢度就係鮮湖路站坳下村牌坊，咁呢真係即刻嚟嘅。都係嗰句，想做就做，唔好猶豫。又俾大家一個蓮塘街市嘅分享啦。好，拜拜。